大家是几咁深爱香港呢个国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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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香港呢个国家。喂喂 ，hello hello， 大家好，今日系2023年9月4号，今日要分享颜顺欧老前辈嘅一篇文章，又讲到中共崩溃已成国际共识。咁其实同俄罗斯一样，图穷就匕现。咁你话系咪失惊无神之作呢？当然唔系啦，普京同中共利用到呢个天然气、粮食、能源通胀战，其实亦得力于老毛嘅一句，当日毛泽东讲到啊。你欧洲嗰啲呢，大家一齐屎返几万人就睇下边个硬正，因为中国从来都系唔怕屎人嘅，有人口嘅优势。咁结果的而且确啦，韩战嘅时候利用呢个人海战术成功逼退南韩，划咗条三八线，可以话系前所未有嘅胜利。而去到之后嘅越战亦都将呢个共产主义输出。所以美国喺呢方面呢，50至70年代嘅战略可以话系一败涂地。但是其后扳回一仗，就是令到苏联成功解体啦，代价就是中东局势的纷乱。但是这个不是今日的主轴，今日的主轴就是讲你俄罗斯已经图穷匕现，妄图用这个天然气威胁这个欧洲。同样地啦，中共啊那个意图已经很清晰。那有了这个主调的时候呢，我们再来看颜顺欧老前辈的这篇文章。那话说这篇文章呢，就叫做中共崩溃成共识，问题只是时间与形式。中共面临崩溃的危局，今年以来成了国际共识，类似的评论也越来越多。美国华裔学者许成刚近日接受媒体访问，提出中共国的三种前景。第一，宫廷斗争，迫使这个习近平落台。第二，金融危机导致经济政治危机，简单讲就是民变四起啦。第三，中共运用这个专制暴力，将社会危机往后去拖延。在分析完这篇文章之后，会跟大家去讲讲我的睇法。颜老前辈就讲到啦，习近平大权在握，集大权于一身啊嘛。中共内部反对力量已经被打散，呢点我系同意嘅。虽然唔怕死嘅人仲有大把，但系由于力量分散，翻唔起啲咩大浪。咁呢点我都同意啊。我哋去睇下呢个枪杆子、火箭军团同埋秦刚啊，就知道所言非虚啦。以及近日都传出咗呢个胡锦涛嘅史信，传嘅咋吓。所以颜老前辈就认为，宫廷政变咧就已经系非常细机率嘅事情，即使发生咗啦，都冇可能解决到中共嘅危机，因为换一个人上台，再搞改革开放都冇人信。呢个我都系赞同嘅，因为就如同普京一样，一个咁大嘅国家，你就发现啦，当佢变成超级大国而唔受呢个国际秩序所操控、所弱制嘅时候咧，系会引致全人类嘅灾难。咁颜老前辈继续讲，中共存在一日，中共本性就唔会改变，史性不改啦，即系国进民退。即使变成国退民进都好，再过多十年八年都是会返去国进民退啦。咁既然第一个可能性唔存在，咁颜老前辈提到金融危机引致呢个经济政治危机又如何呢？呢个就係目前发生嘅事情。个问题就係，到底佢有冇能力去控制住呢个社会动乱呢？近年习近平大搞呢个高科技严加监控，加强呢个专制暴力嘅武器，最近仲有深圳嘅萬几名武警街头演习镇压，就准备应对呢个未来嘅社会动乱。呢个就系我所讲啦。好多人寄望于台海战争，一嘢就收呢个中共当。但系习近平系唔会打冇把握嘅仗嘅，所以我嘅分析就系认为佢会将整队嘅军队调转枪头去镇压即将嚟嘅一场民众，又或者系韭菜啦吓掀起嘅一场风暴。虽然即系你到处都有动乱啊，但系你计翻嘅时候咧，动乱规模少，中共手上嘅武装咧足以应付，动乱规模大，颜老前辈就觉得啦，中共就会难以自救，即系到处都有火头啊嘛。咁好明显，而家系行紧第三个可能性，因为你由中共最近对外嘅 hostility， 亦即系敌对嘅态度啊，可以睇得穿佢呢个把戏。咁颜老前辈讲到啦，将社会危机延后，中共国无论点样闹都好啦，到最后都系地产爆雷，即系好多嘅巨债缠身，一单接一单，恒大。碧桂园啊，陆续有嚟。你就算揾啲银行揽嗰啲数啊，到最后都系导致银行执笠、骨牌效应。咁但系近日内地嘅银行咧，就横施好多嘅
限制，令到好多正常啊守法規嗰啲人呢就提唔到款啊，一直用种种嘅藉口去攔你。越多資產嘅佢就睇得越緊。咁的而且確喎，因為外國嚟講呢，之所以會有銀行擠提，就因為你容許佢擠提咋嘛。你應承咗啲人要俾返啲錢佢，你又煞有介事真係咁樣做，於是乎咪擠提囉。咁但係萬一啦，佢可以解決啲最大嘅存户，至於啲魚毛蝦蟹嘅時候呢就逐過應付。咁的而且確可以俾佢拖好耐㗎噃。呢個就係點解我哋一直都講呀，對於呢個咁大嘅黑衣，大家最好嘅策略就係離開佢。至於諗住走過去投資中國嗰啲外資呀各樣咁最終都會自食其果。老前輩就講到啦，最近華爾街嘅巨頭一向嚟講應該係唱好中國㗎嘛，但係紛紛改口啊，外國媒體啦都越唱越衰，甚至乎將唱衰中國呢變為一種時尚潮流。近日連拜登都出埋聲話中共呢係一個計時炸彈，亦即係話首先肯定咗一定會爆先，冇人剪線嘛，係咪？至於幾時爆啦，而家就未知道。再加上天災人禍接二連三大家睇到啲颱風各樣㗎嘛，係咪？中國人一睇到天有異象就聯想到亡國亡黨亡天下㗎啦，就算係習近平自己都一而再再而三講啲乜嘢喪氣說話，故國不堪回首月明中，呢啲就係亡國之音。西方嘅媒體同政客目前都計緊風險萬一中共崩潰嘅時候要點樣做，而中國人亦都異口同聲一齊就話呢個崩潰，呢啲呢就叫做天時啦。記住先啦，呢個係第二樣同大家講嘅，連習近平都預感到崩潰，咁中共就必然崩潰啦。問題就只不過係幾時發生嘅啫，中共嘅家底可以撐多幾多年呢？就俾你撐幾年，崩潰都會喺幾年之後發生。咁顏老前輩有數據喎，今年以嚟國企民企裁員減薪此起彼落，地方政府財赤消息不絕於耳，東北沈陽公安就冇糧出，咁武警又如何呢？公安武警都冇錢，仲有邊個幫佢賣命？雖知道公安武警嘅屋企人都係普通百姓嚟嘅啫，而佢哋嘅家人喺另一個省俾其他嘅公安武警打壓緊，咁到最後佢哋又會如何呢？情況就好似大白一樣嘅啫。而中共最近大力清剿呢個醫療衛生系統，但係呢個係佢最賺錢嘅行業，去敲打呢啲既得利益者，咁分明就係打土豪分田地啦，養肥咗，然之後再一次性收割，冇錢就打家劫舍，搶咗錢再嚟搞革命。但係民間嘅財富始終都係有限度，竭澤而餘，最後只會自尋死路。接下嚟嘅一段係喺度嘲笑習近平呢隻豬餅，回答到呢個崩潰時間形式。顏老前輩講到嘅就係快則五年，慢則十年啦，因為中共嘅家底始終雄厚。顏老前輩揣摩嘅就係憑藉中共嘅一句話，中共對地方債嘅態度呢，近日就講出咗邊個個仔就邊個抱呢句說話露咗底細。點解地方出事嘅時候中央唔理呢？顏老前輩就認為並不是唔理，唔係唔想理，而係理唔到。至於崩潰嘅形式，顏老前輩就認為山高皇帝遠會由啲最遠嘅鄉鎮嗰度出現呢，亦即係陳勝唔講天下大亂。以上嘅文章我認同嘅一點就係、是、以往嚟講呢，中共一直都係不守信用嘅，開嘅全部都係空頭支票。咁但係點解開空頭支票都有人信呢？原理就等同一個財主佬啦，篤下個鼻哥窿又指下嗰啲金山銀山即係等於一個騙徒當要行騙嘅時候呢，好多時都會走過去有啲靚屋靚衫靚車俾你睇下，於是乎幾多個億都可以呃到返嚟㗎喎，就係靠個大字。而中共嘅家底就係十幾億萬無，一直咁樣唔計較咁辛勤工作。咁你話點解唔計較呢？因為始終都有一個夢呢、這個咁樣嘅夢呢，中國夢㗎嘛，就係諗住捱幾十年啦，應該會變好，應該有兩個字。咁結果就等同老夫子嘅其中一集叫做習慣咗。老夫子就去睇相佬嗰度睇相喇喎，跟住風水佬就同佢講啦，你到40歲之前呢都係行衰運㗎喎，有家道中落，爛衫爛洗。咁老夫子好開心喎，點解呀？40歲之後呢咁樣。咁個風水佬即係見佢咁開心各樣呀，咁但係人哋都照講㗎啫。佢又話啦，40歲之後你已經習慣咗啦。跟住好多時你見到老夫子嗰啲呢個頭入面就有嚿小旋風出嚟，以前唔知道點解嘅，原來就係越巧越實咁解，諗極都諗唔通點解會咁霉。咁霉就因為經常
常表错情啊，等于呢个世界咧，逢亲有啲乜嘢灾难灾劫嘅时候，不问苍生就问鬼神，等同三国时代啦，分久必合，合久必分。当其时门宁二帝分人无道啊，于是乎就有张国、张良、张宝啊，天公将军、地公将军、人公将军喺度鬼画符啊，施阵符水，民众归附，咁啊，苍天已死，黄巾当立，岁在甲子，天下大吉啦。一直都有评论就认为啊，习近平系会起呢个台海之战，你可以话我睇小佢嘅胆量啦。呢条友仔有胆量嘅，你睇下佢南非嗰个场合入边金砖五国嘅表演，仲要讲得出故国不堪回首月明中，可以话系胆小如鼠，但系对于行苟且之事咧，佢又比较大胆咁解嘅啫。所以佢会做嘅就系死揽住军队唔放，以作自保之计，亦都合乎一个极权者嘅套路。根据金氏王朝同埋伊朗呢几廿年嚟嘅历史，你就可以大概算得出中国嘅未来就系咁样样。好，今日讲到呢度。